大家好，又係我哋打壞後生啊！打壞後生啊5日4夜自駕遊嚟到第2日啦，食咗個早餐先。落去食個早餐先。呢度啲早餐都幾豐富噶。OK 嘅。嗱，前邊啲點心同尋晚唔同咗啦。證明有換過啊。呢個係流沙包、鳳爪、珍珠雞，唔知係乜嘢。冇嘢嘅。呢個粟米餅嚟嘅，大包。我以為呢個雞軟骨係脆噶啦，點知唔係喎。可能擺耐咗啊。其他嗰啲都係烚嘢啦，烚蛋啊、茶葉蛋啊咁樣嗰啲啦。呢個粟米好食啊！好甜啊個粟米。呢個豆漿都好香噶，我飲咗2碗啊。無糖豆漿啊，個香蕉都好食嘅，啲水果幾新鮮。我以為尋晚嗰2兜粥冇咗啦，點知佢係掉咗位喎。放心，仲喺度。啲果汁幾好飲嘅，不過甜得滯啊。食完早餐就出去行下啦。酒店行出嚟向右咧就係呢條路啦。其實呢度就係酒店門口嚟噶啦。一路向前行咧就去翻呢條旗杆橋。原來呢條橋咧係1951年起噶啦，佢每晚凌晨2點都會開合噶。喺網度揾咗啲片段俾大家睇下。如果唔眼瞓嘅，咁啊夜晚走落去可以睇下啦。睇完就可以繼續向前行啦。琴晚發光嗰條橋啦。一路向前行咧，就係有個廣場啦，有啲人喺度坐下食下嘢咁啦。呢度就係興中廣場啦。呢個廣場咧，其實係一個小區商場咁樣咯。沿途都唔係話好多人同好多店鋪都開咗嘅，咁啊唔知係裝修緊啦定係點樣啦。飛起俾大家睇下個環境先。嗱，呢邊向前就係孫文西街啦。就係呢個路口行入去啦。不過大家見到咧，佢圍咗啲紅色板就係裝修緊咯。所以沙塵滾滾啊，周圍都咁啊，唔係咁靚啦，拍出嚟。但係其實現場睇嗰啲建築咧，真係幾靚㗎。佢話係有過百年歷史嘅建築嚟㗎啦。個建築係真係幾靚嘅，嗰啲設計啊，全部都係好古色古香㗎啦。嗱，咁樣睇落去，成條路都好有特色啊！如果冇咗啲紅色板，裝修好再嚟咯，好似話要裝修到年尾㗎啦。佢應該要裝修完就靚仔好多啦。呢個中國銀行真係好有歷史感啊！個牌應該係真係以前留落嚟㗎啦，仲寫緊繁體字。行行下就發現有個博物館喎。香山商業文化博物館啊，免費入場㗎，唔使錢就入去睇下啦。啲展品幾得意嘅，咁同埋我哋身處石岐嗰個位置啦，咁所以見到啲石板咧都係寫住石岐嘅。佢就做翻舊時嗰啲店鋪出嚟咯，都做得幾靚㗎。
佢成個展館一樓咧係咁播住以前嗰啲店鋪嗰啲聲音啊！講廣東話㗎，呢啲展品就復刻品嚟嘅，咁但係都好像真，做得幾得意嘅。呢個樓頂係真㗎喎，嗰隻神獸啊，仲有呢埲牆都係真嘅。跟住我哋就走上2樓睇下啦。上樓有驚喜啊！好企理嘅，全部位置都係方方正正啊！啲牆身啊、啲柱啊包得好靚嘅，咁唯獨是又係冇冷氣啦。咁啊，夏天可能會開嘅啲冷氣。啲展櫃擺咗好多歷史文物㗎啦，有啲舊時嘅股票啊，有啲商業文件啊，有啲報章啊。呢個中庭位置嗰啲柱啊、騎樓啊咁樣嗰啲整得幾好啊！呢個海棠玻璃咧，咁啊網紅打卡應該影出嚟會好靚嘅。驚喜就喺呢一度啦！特別嘉賓，估都估唔到，黎中山可以見到黎明啊！喺度買緊鞋啊，黎明。呢個報章係中國同埋日本嘅時事報啊，呢啲以前嘅股票影少少俾大家睇下啦。吸收完啲文化氣息，我哋又出車啦，準備去食飯。今次咧就揀咗去石岐佬食乳鴿。喺酒店揸車過去咧，唔係好遠嘅啫，10零分鐘就到啦。咁啊，點解係咁屈翻轉頭咧？因為咧開頭錯過咗嗰個路口啊，唔知點解大陸揸車成日會 U turn 嘅，咁跟住前邊就係個路口嚟嘅，咁啊慢慢揸啦，費事揀 cut 入去啊！哇！咁快就嚟到啦！咁啊，一見到呢隻吉祥物，就係佢哋個鋪頭招牌啦。呢度泊車都好方便啊，好大啊地方。晏咗嚟啊！我哋本身門口呢度咧，應該係會有人喺度炸緊煎堆嘅，大煎堆嗰啲嘅。呢個菠蘿包咧，好多人買㗎，但係咧佢一買要買半打，我哋食唔晒，咁就冇買啦。個環境都幾大㗎，都幾靚㗎。現場有包緊呢啲湯包啊咁樣嗰啲咯。呢度就包緊粽，佢叫做爐兜粽，即係粽嚟嘅。咁啊，好多網紅啊、名人啊咁樣嚟過噶啦，以前。咁啊，有心機就睇下，定鏡睇下就可以。滔滔都話好食。咁啊，真係好食嘅。其他環境咧，咁佢房有隻船仔啊。咁啊，俾你用餐啦喺嗰度。再向前啲行就係我哋坐個位置啦。嗰啲椅背都係佢嗰隻吉祥物嚟嘅，價錢就喺度啦，38蚊一隻乳鴿。表演開餐具俾大家睇先，望落幾乾淨嘅，但係咧都要沖水啦，因為我發覺到有啲黑色嘅點點喺度啊。開完之後都呢隻乳鴿正啊，
佢啲肉咧係甜㗎，焗雞心、係夾心。豆苗啊，呢個蠶蛹好味㗎，大家夠唔夠膽食呢？你睇下，必汁㗎。今晚個價錢晏晝讚未到今晚啊！而家我哋又出發啦，一陣間咧就帶大家去行街街，我哋揸車上佛山，下條片就再見啦。拜拜。